有時候炆得一手好雞比羊腩牛腩仲要好食，但係炆得唔好嘅話，食過一次就會有陰影。今日就分享一個老師傅教落做雞30年嘅經驗，炆出嚟嘅雞又鮮又嫩又掛汁。材料有10蚊左右嘅白貝，下午買或者買隔夜嘅，攤主自己養過，一般就唔會有沙。如果你仲係唔放心嘅話，可以加啲鹽同埋油落去養一養佢。半隻扇雞或者脆皮雞，好啦，我哋依家去幫啲雞醃一醃底味，簡單放啲鹽、豉油。再嚟些少薑同埋白酒去香增色，俾一啲生粉去撈一撈佢，最後用油封面醃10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去蒸一蒸啲白貝先，冷水落鑊，大火蒸到開口咁就得啦。鍋底剩低嘅水我哋留起佢，穩陣啲嘅話攞去隔一隔汁，想屋企人食得輕鬆啲，我哋剝咗佢啲殼。好啦，熱鑊冷油，我哋放啲雞落去。煎雞嘅時候可能會出好多油，一邊出油一邊滗起佢，咁樣煎出嚟嘅雞就會香好多啦。翻咗面之後放埋啲薑蔥落去，一樣係咁樣煎就得啦。知道差唔多，放一圈鬼雞味落去，去香增色。倒剛剛嘅白貝汁落去，水位未夠，我哋繼續加調味咧，就簡單放一啲豉油。鮑魚汁如果用嚟炆雞嘅話，我覺得會好食過蠔油。如果冇鮑魚汁嘅話，放蠔油都冇所謂。嗱，炆嘢我哋一般就落啲片糖，佢炆出嚟嘅顏色就比白糖更加靚，嗰啲汁更加會更加起膠。嗱，我哋呢啲雞最少要炆佢15分鐘。好啦，時間到咗，我哋睇下咩環境先。嗱，啲汁已經煮到結結地起膠啦，依家我哋再去收一收汁，可以放啲老抽落去校一校色，放埋啲白貝落去。嗱，炆雞炆鴨都好，一定要將啲汁收到起膠，咁先係靚。白貝放咗落去兜佢2下就可以出鑊啦。咁樣做嘅白貝炆雞，白貝好鮮好甜，雞肉吸晒嗰啲白貝嘅鮮味，而且又嫩又滑。大家注意睇啦，將牛肉鋪喺絲瓜上邊，唔需要加一滴水，佢就可以將原汁原味做到極致。牛肉咧就優選匙柄呢個部位，按照屏幕上邊嘅配料提前醃製佢10分鐘。鑊裏邊放絲瓜打底，再俾啲蘑菇同埋鹿茸菇落去，咁就夠晒鮮啦。然後將醃好嘅牛肉鋪喺最上面，撒多紮蒜蓉添。我哋吸蓋中細火焗佢7到8分鐘，一滴水一滴油都唔使放，完全靠食材本身嘅湯汁嚟焗熟自己。牛肉嘅醇香，絲瓜嘅清甜，再加上菇菌嘅鮮味，真係非常正，千祈唔好錯過呢道菜啊！苦瓜唔好成日攞嚟炒啦，用嚟炆個魚腩其實一樣都係咁正噶。嗱，今次咧就買咗雷公鑿啦，將佢刮乾淨啲囊，切厚片些少，俾啲鹽同埋糖醃佢15分鐘，等佢出水。再攞啲鹽同埋生粉醃一醃個魚腩，等佢肉質更加緊實。苦瓜出好水，將佢洗乾淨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熱鑊中細火，將啲五花肉煸出油脂，再用翻呢啲豬油嚟煎魚腩，你都冇話幾香。煎到佢兩面金黃，我哋就換一個煲，爆香啲料頭，放埋頭先煎好嘅五花肉落去，再俾埋啲苦瓜，輕輕翻炒幾下，炒到啲苦瓜輕輕有少少過青，就可以倒啲滾水落去。調味方面，俾啲鹽、糖、生抽、蠔油同埋胡椒粉，校好個味，我哋就可以放埋啲魚腩落去，吸蓋焗佢3分鐘，最後打個芡，再俾啲芫茜蔥焗多佢15秒，咁樣呢個苦瓜炆魚腩就做好啦，絕對食到你舐晒你啊！你都翻去試下。之前喺朋友屋企食嘅呢個素燒蘿蔔，一直都念念不忘，翳咗佢好耐先肯教我點樣做出嚟。蘿蔔一定要翳深啲，翳到佢有少少透明，咁就最靚啦。浸好個冬菇，將佢一開二，熱鑊將啲蘿蔔同埋薑絲爆一下佢先，咁樣可以有效咁去除佢剩低嘅辛辣味。炒到半透明狀態就倒啲滾水落去，俾一粒八角，再將浸冬菇嘅水同埋冬菇一齊倒埋落去，一執仔洗過嘅米，仲有呢個靈魂腰果，最後俾啲豉油、鹽同埋糖調味，吸蓋大火煮滾，轉最細火煲1個鐘頭，時間一到就可以開食啦。呢個特別嘅素燒蘿蔔，湯又鮮味，蘿蔔又清甜，又有得食又有得飲，快啲安排起身啦！冬天嚟啦，整翻個熱辣辣嘅栗子炆飯，保證你成晚都暖粒粒啊！我哋首先將啲五花肉爆出豬油，然後依次落入冬菇、臘腸、臘肉同埋呢個燒烤必備嘅乾魷魚，中細火炒出香味之後，就可以落埋紅蘿蔔同埋栗子，兜佢幾下就可以落埋啲米落去。俾啲蠔油、豉油同埋2殼沙茶醬落去調味，將佢炒均勻就可以放落電飯煲裏邊啦。加入微微浸過飯面嘅清水，直接蒸煮件一件煮飯。煮好之後，按自己喜好俾啲蔥花落去，攪拌均勻就可以食得啦。真係好鬼香噶，唔好再日日食白飯啦，快啲翻去試下啦！呢個比清蒸好食 M 倍嘅油燜大閘蟹，每年大閘蟹當造我都要整一次噶。
首先俾多幾滴油將啲蔥薑蒜爆香，稍微攤凍少少就俾一紮蔥去墊底，跟手連埋啲草繩放埋大閘蟹落去，咁樣啲大閘蟹就唔會喺煮嘅過程中掙扎甩晒手手腳腳。大閘蟹咧係淡水蟹，所以一定要落啲鹽，再俾多一罐啤酒，如果冇啤酒咧可以用清水或者花雕酒代替。搞掂之後咧就吸蓋焗佢。我呢個咧係3兩幾嘅蟹，大概13-14分鐘啦，之後收乾水就可以食得啦。哇，你睇下幾靚！加啤酒咧的確係比加水好食噶喎。嗰啲膏啊食落去係甘香噶。依家正係大閘蟹當季嘅時候，你都快啲去試下啦。邪修版嘅港式炆牛腩，你就咁樣整，超簡單，勁好食，同出邊粉麵檔嘅差唔多。整定一大兜放好，早上攞嚟解凍整個牛腩粉食，就係咁簡單，早餐就解決咗噶啦。我買呢啲呢，就係碎腩嚟嘅，就凍水落鑊飛透水佢先，因為啲碎腩呢又大又細，咁呢，我哋就飛完水啦，再去收一下佢。切得平均少少，唔使話依嚿腍嗰嚿唔腍就麻煩啦。飛好水牛腩咧就放齊呢個調味料，就炒下佢更加香嘅。咁屋企咧主打個方便，咁我直接落去炆佢。呢度咧就係大概750豬牛腩，咁就依個調味料嘅比例調出嚟就啱啱好夠味噶啦。撩勻啲醬料，放清水，啱啱好抹個面就 OK 啦。吸蓋炆佢45分鐘，炆出嚟嘅牛腩咧就 Q 彈彈嘅。你做牛腩煲啊，或者自己早餐淥個麵食都 OK 嘅。呢個方法超簡單又好食，快試下。今日分享一個由細食到大嘅節瓜炆燒肉啊，簡單得嚟又好食。節瓜同埋燒肉嘅味道啊，真係夾到不得了啊！節瓜呢，我哋就刨晒皮佢咁樣樣，然後呢個心唔好要，會酸嘅。嗱，切細嚿啲，咁樣就好方便入味。嗱，然後呢喺冰箱攞出我哋嘅隔夜燒肉。燒熱個鑊佢直接放落去煎，煎啲油出嚟，唔好放油啊！佢本身好多油出噶啦。嗱，有油出之後呢，放埋啲薑蒜，再倒埋啲節瓜落去兜勻佢，等佢索晒啲豬肉嗰啲油佢吓。嗱，兜勻佢，兜勻到佢冇水啦，就蛇圈老狗落去，即刻急蓋。然後呢，再放個蜆汁落去，唔使放鹽噶啦，好夠鹹啊啦已經。嗱，放埋啲粉絲落去，再吸蓋焗佢10分鐘。嗱，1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揭蓋兜勻佢，等啲粉絲啊索晒汁佢。索晒汁啦，就可以起鑊噶啦。呢個菜啲粉絲啊，哇，真係好食到不得了啊！記得唔好煮咁多飯啊，啲粉絲好滯肚嘅。快試下呢個菜，魚腩搭啲燒肉，再加埋個麵筋，呢個組合超正啊！麵筋索晒汁水，夠晒入味。炆過嘅魚腩又嫩又滑，全家人都話好正啊！魚腩呢個位置呢，就好多骨嘅，我中意斬落嚟，攞嚟滾個芫茜豆腐湯。唔好掉啊！幫啲魚腩落個底味，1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糖，少少嘅胡椒粉，1茶匙嘅生抽，跟住放半茶匙嘅雞粉，1茶匙嘅生粉，少少花生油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醃佢30分鐘得啦。燒興個鑊，放多啲花生油，放咗魚落去之後呢，就唔好喐佢住，由佢慢慢煎，煎到一邊金黃啦，我哋就煎埋另外一邊。煎到兩面都脆脆地呢，我哋就放埋燒肉喺邊邊嗰個落去，放埋啲薑葱蒜落去，爆出香味，聞到有香味啦，就放埋個麵筋落去，跟住呢，放埋1碗嘅醬汁，吸蓋焗佢8分鐘，中途唔夠水可以加啲水落去嘅，跟住呢，就放埋個葱段，轉入去砂煲入邊，慢慢滾佢，滾多個5-6分鐘，呢個麵筋索晒魚嘅精華，又腍又入味啊！真係要快試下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人嘅浪漫，豆腐加個火腩，加啲水炆炆佢，裝碗白飯，扒晒。呢個就係男人嘅浪漫啊！呢個餸好簡單嘅啫，豆腐、燒肉同埋一料頭，最尾仲有啲芫茜葱，燒興個鑊再放油，你煎乜嘢都唔會燶吓，記住呢個定律。跟住呢，慢慢煎透佢，煎到佢金黃啦，再幫佢反個面，繼續煎。煎到佢兩面有微微咁焦啲金黃色就可以噶啦。燒肉呢，一定要爆透佢嘅，爆到佢有少少油出啦，就放啲料頭落去，兜勻佢，兜到有香味呢，就放啱啱煎過嘅豆腐，再加半碗嘅雞粉水，跟住呢，就簡單調個味，1圈嘅蠔油，少少嘅白糖，就咁樣就 OK 噶啦。等啲豆腐索得咁上下味啦，就放個麻油芡落去，大火幫佢收汁。最後放埋芫茜葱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咁就可以開飯噶啦，快啲嚟試下啦，超正啊！拜拜。
連碟底都可以舐埋嘅南瓜炆排骨啦，男女老少都好鍾意食，關鍵仲好好送飯啊！南瓜呢，就買呢種老南瓜，將佢切成排骨咁嘅大細，咁然後呢，排骨我哋就索乾水分，簡單咁留個底味，醃佢30分鐘就 OK 噶啦。料頭呢，就準備一下蒜片、豆豉、紫蘇梗同埋一個靈魂嘅紫蘇葉，差唔多煮好嗰陣時放嘅。熱鑊冷油，將排骨放落去，煎至兩邊微微金黃，我哋就可以倒埋個料頭落去，等佢爆香佢，放少冰糖，再放埋南瓜落去。兜佢，兜到佢索晒油之後呢，放少鹽、蠔油調個底味，放水落去，水唔好放咁多，千祈唔好抹個面啊！吸蓋焗佢5分鐘。嗱，睇到佢未收晒水嘅，放埋紫蘇葉落去，大火慢慢幫佢收汁，收到佢結辣。睇下呢個狀態，粉糯咁樣就搞掂噶啦。呢個狀態嘅南瓜真係入口即化，大人小朋友好鍾意食噶，快試下！拜拜咧，大家都冇胃口噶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食下啲節瓜嘅。呢個方法做個節瓜，連湯汁你都送飯食晒。啲肉咧，你就同個師傅講話要脆腩啊，啲隱藏款嚟嘅，佢收埋賣嘅。嗱，飛水佢先，飛透啲，腸可以提前立起身，如果唔係冇晒味。啲肉要飛透佢吓。嗱，我哋切個薄片嘅，大概咁薄到就得噶啦。個心唔要，呢個心咧就會發酸嘅，切咗佢。嗱，而家咧提前就煎一煎啲肉片佢，因為個肉片佢肥嘅，咁就唔使放油啦。咁啊，煎到佢金黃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有粉腸呢，放埋啲粉腸，跟住放埋啲薑同蒜落去兜勻佢，好香嘅。呢個時候放埋啲節瓜落去，等佢索下啲油。嗱，兜得差唔多啦，呢個時候就要放水啦，加多啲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個湯好好飲嘅。嗱，放啲瑤柱落去就好鮮噶啦，調味蠔油鹽糖就 OK 噶啦，吸蓋。中小火15分鐘，呢個炆節瓜煲出嚟嗰啖湯水啊，千祈唔好倒啊，可以飲可以攞嚟送飯嘅，快收藏起身，想食嗰陣時攞出嚟睇下，拜拜。寒風一吹，骨頭都識打冷震。今日做一個神仙牛腩煲，一啖咬落去，從個胃暖到個心入邊。呢啲一坑一坑嘅就係牛坑腩，佢係貼住排骨嘅肉，肉味最香嘅牛腩。所謂最香不過貼骨肉，就係話緊佢啦。呢啲兩層筋膜中間包住肉嘅，人哋叫佢崩沙腩，筋膜食起身嘅口感特別好。兩種牛腩之中，你會點樣揀呢？但係成年人從來都唔做選擇。我哋先幫啲牛腩飛一飛水，放幾片薑落去，牛腩凍水落鑊，一邊飛水一邊打一下佢啲泡泡。飛完出嚟就用啲溫水去沖一沖佢，沖走佢表面嘅雜質。飛過水嘅湯都唔好倒咗佢，一陣用翻呢啲湯嚟炆牛腩。跟住我哋將牛腩切到合適嘅大細咁就得啦。炆一煲牛腩嘅醬係最重要嘅，具體嘅斤兩同埋配比我已經打咗上屏幕，需要嘅寶寶快啲截圖。油熱我哋炸一炸啲醬先，我哋用中細火慢慢炸就得啦。炸香咗之後放牛腩落去煎一煎佢，煎到表皮有啲焦焦地，跟住我哋灑入一圈鬼吉味去香增色。酒氣揮發咗之後就可以將剛剛嘅醬倒埋落去啦，將啲醬炒勻炒香，等每一個牛腩都可以包裹住晒呢啲醬。跟住我哋倒翻剛剛飛過水嘅原湯，水位可以放多啲，因為一陣我哋仲要炆蘿蔔。今次我就直接用咗呢種香料包，裏面嘅香料已經按比例調好份量噶啦，唔使咁麻煩一種一種出去執，咁樣用起身就好方便。加幾圈老抽落去調一調色，再嚟多3-4羹豉油調味，放大概半塊嘅黃片糖，可以放多幾隻乾辣椒落去調一調味。我哋轉細火炆佢40分鐘先，時間到咗一開蓋已經聞到好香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再放飛過水嘅蘿蔔落去啦，然後我哋冚過再炆多佢半個鐘。時間到咗，蘿蔔同埋牛腩都已經變得好爛好軟，